Hello，大家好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點樣扭一個2乘2嘅扭計式。咁我呢度手上咧就已經有一個係擰亂咗㗎啦。咁方法咧就都幾簡單嘅，咁就分成3個部分。咁我依家想講係第一個部分，就係想將下邊嗰呢一層就變成個底全部都係白色，咁同埋圍住呢度最底呢一層咧，全部啲顏色都係要係啱嘅。咁做嘅方法咧就係話，首先咧我哋係揾由一個角落頭開始做起先啦。咁我諗最容易記咧就係呢一個就係話紅白藍，OK，紅白藍呢一個角落頭開始做起。咁我哋就係話白色喺底，然後紅色係面向你自己。咁藍色咧就係向住右手邊啦。咁我哋擰嘅方法咧就係話，首先如果呢一個我哋想做到白色全部都係喺晒個底度嘅話咧，咁白色、紅色，咁隔離呢個咪就係白色、紅色同埋唔知咩色。OK，咁我哋就揾下，如果白色、紅色，例如譬如喺呢一個咁咧，白色、紅色，咁原來跟住嗰個就係綠色嘅。咁我哋咧撳住呢一個紅色，然後咧我哋想將嗰個白色、紅色、綠色咧就擰喺呢一行度，右手邊嘅呢一行度。OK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話紅白藍呢個角落頭。咁而白色、紅色咧我就擰喺右手邊呢一行度，上下都冇乜所謂嘅。咁我哋用咧就所謂叫做右手嘅法則，就係點樣擰咧？就係話右手，然後我哋向前擰一下，然後咧我哋可以用個食指就撥一下個頂嗰度，然後咧擰翻轉頭，然後再用左手嘅食指撥翻埋嚟。咁呢個咧就叫右手嘅法則。咁當你擰一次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咧紅色、白色、綠色咧就落咗嚟下邊。OK。咁但係佢會轉，如果你再繼續整咧，佢就會上下咁樣去，然後咧就每一次咧就會轉一次嘅。咁如果我繼續，因為我目的係想白色向下，紅色向住你自己嘅，咁我再做多次。咁佢上咗去上邊咧，如果我今次再擰佢落翻嚟嘅話咧，佢再轉多一次咧，佢應該就係紅色喺呢一度，然後白色喺個底度嘅啦。OK，咁你見到呢一個咧就係啱咗嘅啦。咁我哋咧就做下一個啦。咁我擰過嚟做下一個。咁我哋下一個咧就係做白色同綠色。咁我哋就揾下白色同綠色喺邊度啦。白色、綠色喺呢一度。咁我哋揸翻住呢一個位咧，我哋將白色、綠色就擺喺呢一行度。咁我擰佢過嚟咧，白色、綠色喺上下都冇乜所謂嘅。OK，咁我開始搬呢一個落嚟下邊。OK，雖然落咗嚟，但係咧個白色我要喺個底度嘅。OK，咁我繼續做。咁而家上咗嚟呢度上邊啦，白色同綠色，再繼續做。落咗嚟下邊咧，再做多次。OK，白色、綠色。OK，咁我應該再做多次咧，就白色喺下邊，綠色喺呢度嘅啦。就係咁樣啦。OK，咁我最尾就做埋呢一個位啦。咁就係白色同橙色。咁我揾下白色同橙色喺邊一度。咁就係呢一個咧，咁我擰翻過嚟呢一度。咁我想將白色、橙色呢個咧搬落嚟下邊呢一度。咁我哋又係用呢一個右手法則，就係話向前擰，撥過嚟，向落，撥翻埋嚟。咁佢落咗嚟呢個下邊啦，但係個顏色嗰個方向都未係啱嘅。再做多次，上咗嚟啦。咁我應該再做多次咧，佢就應該落翻去，同埋顏色都係啱嘅啦。OK，咁你會見到咧，呢一個咧就做到我哋第一部分啦，就係話個底全部都係白色，同埋最底嗰層嗰啲顏色係啱嘅。